今日超市咧發現咗個新嘢 ，OK？呢一個冇得日本人攞啊！咁啊呢個基本我哋日稱啦，呢一個就係叫做咩？岩井啊，係咪？倒出嚟聞下香唔香？啊，兩個咧就倒咗出嚟啦。呢個基本平時用嗰啲嘅 ，OK？咁呢一個咧就係岩井。嗱，大家望一望目測，目測咧呢個深色好多 ，OK？咁呢個淺色好多。咁我同大家試味一下。哇！嗱呢個你見到深色好多，同埋話碗嘅呢一個咧冇話，呢一個咧個味咧比呢一個我寧願建議起碼2倍以上。OK，咁所以價錢應該差唔多嘅啫。咁我就建議大家可以試下呢一個岩井，因為佢咧講到好甩勁嘅喎，又咩唔知咩幾百年，淨係做呢一個芝麻定係乜鬼，跟住佢就係用一個唔知咩烘焙技術咁樣，我未了解啊，我訂唔訂到先，訂到嘅再同大家介紹，好冇？但係嗰個麻油味一倒出嚟已經好香，你見到個顏色已經有分明嘅，見到。